家好，我係基灣校園小記者嘅李亞玉。學校長啊，我想問下你呢，今日呢就雖然係因為天雨關係，我哋就去唔到小西灣運動場啦。咁你呢有冇覺得好可惜啊？今日呢天色就唔好啦，咁就要喺學校嗰度做呢個遊戲日啦。咁但我好高興呢，正話我都睇到呢，就並冇影響到大家呢係參與嗰個熱誠喎。咁希望大家都包容一下啦，場地一定冇小西灣運動場咁好噶啦。咁但係都俾我哋一個培訓嘅機會，話就係我哋學曉點樣可以容忍啦，同埋呢就係有一啲應變嘅能力啦，咁樣嚇。咁你對呢個學生呢有咩期望呢？咁我希望大家都係玩得開心啦，同埋呢係注意安全嘅。咁我見到今日呢就有好多家長呢都嚟學校啊，咁可以見到佢哋都對呢一個遊戲日都好支持。咁學校長你又點睇呢？咁我都係同你有一樣嘅睇法嘅。咁多謝佢哋。好多謝學校長你接受我哋校園小記者嘅訪問。